我拍到車。冇啊。總之唔好嘅。幾難啊！你唔上車啊？我唔知啊，覺得佢走咗。嚇？嗰架車成日都係唔開咁樣。算啦，架車有啲問題睇啦。都冇辦法。買到所有嘢。邊個？買好似呢個係喎。今朝買到所有。有幾多條片啊？先攞計下1、2、3。唔係啊，你就咁睇，你個頻道哦，19條，19啊，咁你即係啱啱先。其實我記得19條，不過其實我話19條仲多少少睇。睇同埋好膚淺。我到時。唔知課跟唔跟你哋睇球？咩球場？會打籃球咩？今日先打，今日唔知。咩？打㗎。我唔知跟唔跟你。但你住馬鞍山嘅，如果你係屋企樓下，因為我屋企個籃球，因為我屋企籃球，因為我個朋友就講中字，因為講初學，所以我唔中意咁去讀，所以我睇呢個。你哋住沙田？係啊，我哋兩個住沙田。因為我嗰度水列托等㗎嘛，跟住。呢個冇壞喎，而家正常翻。啲壞壞地咧。係啊，而家正常翻啦。我睇下我家對唔對嗰啲。請勿靠近車我唔知喎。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。就左邊我要見到個樣咯。呢個咪咁咯。係啊，呢個唔係呢個後面，呢個後面。我唔加進嗰啲。我呢個，你應該未揾過我，所以你應該會難，應該冇你。我係一陣。有啲我有見到你喎，嗰種。有冇睇過 channel？哇！哇！做乜咁大嘢？睇下唔睇到？係啊，呢個係呢個係呢個。而家冇咗後面嘅。佢拍緊啊！拍緊啊！佢幫我拍緊啊！即係錄緊嗰個咪揸住手機咪後面嘅我。即係係咪後面叫你幫你揸住手機？係啊，我自己 channel。我睇我又得零喎，都定，我全部得零。後面嗰啲就你聽日定禮拜六喺邊度？禮拜六我唔得閒。咁後面咧？我唔得。星期日咧？禮拜六行山喎。我星期六。自閉症行山喎，你咪 A 仔？你唔係 A 仔？唔係啊，我唔俾 B。咁你唔使啦，即係。咁星期日咧？星期日要睇下啦。星期日有機會係全有，但星期五有機會我出去食。星期日有機會全日都有食，唔知比較甜。真係星期日先全有，星期五又出去食。我保留上月。而家呢排都係好緊。其實我保留今日要等星期呢個先嚟。不如聽日禮拜三月唔到你哋咯，好嘛？拜拜。我今先日見啦。好啊，拜拜。打籃球啊，星期日。係啊。睇下咯，我未知啊，睇爸爸，睇我屋企人喺屋企。不過樓係冇嘢啫喎。我係收影都嚟。我都係過嚟。嚇？我都係過嚟。過我嗰度？唔係，即係你過嚟睇。佢話星期日揾到得唔得閒？過嚟我呢度打籃球。佢屋企人。我當唔好。諗下先啦，諗下先。唔知做手語。唔係啊！我樓下打籃球，好啦，我唔好忙。如果俾你應該。